今日咧，我哋會做一篇咧好得意嘅作文啊！呢一個記敘文咧係講煮嘢食嘅。大家有冇試過煮嘢食？哦，有哦，樂文，請你分享一下你煮過啲乜嘢啊？我煮過番茄炒蛋啦，真係㗎即係我？OK。有煮，我成日都煮，因為我其他餸都唔係話好拿手，要人同我講即係點煮。哦，咁有陣你不如話時乜都俾我聽番茄炒蛋點煮先，我就真係考下你睇你識唔識煮先。我哋咧就係會首先就打嗰個蒸咗個番茄先，跟住就剝皮。咁剝嗯完個皮之後咧，就唔知我唔係太記得，好似整成汁啦，好似係。啊哈。跟住咧就打蛋，跟住打完嗯蛋之後咧就煎啦，咁煎完個蛋之後咧就整碎佢，跟住就加入嗯。番茄汁撈埋一齊。明白都唔錯喎，其他同學咧可唔可以分享下？仲有冇人有煮過嘢食嘅？有，好咁啊！今次女同學先，Annie 你咧？我煮過無數樣嘢食，但係不過咧，我成日煮嘅就係煎牛扒啦，或者叉燒炒蛋。哇！叉燒炒蛋點整啊？講嚟聽下。嗱，因為咧，如果你想隻蛋滑啲嘅話咧，有時會加奶噶嘛。但係研究咗第二個方法，將啲蛋白同蛋黃隔咗先啦，然後將個蛋白打勻咗佢咧，打到有一啲泡或者白色嘅時候咧，你咧就加埋啲蛋黃一齊啦，撈埋少少之後咧，加2下胡椒粉啦，然後之後咧，你要將啲叉燒煎香咗佢嘅時候咧，炒香晒佢哋之後咧，就落啲蛋液落去，要繼續喺度炒佢就得啦。哇！聽到都好想試下喎，等我真係有機會試下你嘅手勢先。我陣間好想食叉燒炒蛋飯啊！好，揾埋最後一位同學阿子希咧，你咧？朱古力曲奇，朱古力曲奇，哇，甜品喎！OK，講嚟聽下點樣整下先。首先要落可可粉，要啲糖，要啲奶，咁首先要將佢攪勻，要用嗰啲嗰啲即係嗰啲打蛋係打到佢溶咗為止，跟住要將啲牛油咧就變咗黃色球球，咁跟住你就要落啲糖落啲糖落去，跟住你再攪拌，你攪拌完咗之後咧，你就出咗啲蛋液出嚟，跟住之後咧你就需要用嗰啲擠個曲奇出嚟，就要用哦，跟住就拎去焗啦。OK，好唔錯喎！你下次整嗰陣少少咧，俾我食下。好啦，嗱，各位同學，今日咧我哋要做咧一個嘅關於廚藝烹飪經歷啊。好啦，咁但係咧我就睇下，今次咧我就會 set 咗2道菜式嘅，係啦，因為咧方便 Miss Isabel 教嘅關係咧，我就會俾咗2道菜式你哋挑選。好啦，我哋先睇下個題目。你因某事，大家幫我圈低，因為一啲事情咧，你係要親自下廚喎。咁究竟呢件係咩事啊？係大家寫低，係有人生日，定係有人生病，定係其他原因咧？明唔明白啊？你要俾個原因我，點解你會無啦啦下廚噶？以一次難忘的烹飪經歷為題，運用倒敘法寫出一篇文章，記下呢一次嘅烹飪經歷啦。咁咧我就俾咗個提示你，係從以下菜式選其中一道。好啦，就係第一道咧，就係番茄炒蛋啦。有冇食過先？你哋就有啦，個個家常便飯。係啦，Miss Isabel 成日都食嘅。呢個咧有冇食過甜酸排骨？係啦，或者叫咕嚕肉，係啦，應該都有食過嘅喎，係咪啊？嗱，咁入邊咧有啲乜嘢嘅主要材料，Miss Isabel 就已經打咗落去啦。嗱，番茄炒蛋就容易啲嘅，係啦，我哋有番茄、雞蛋同茄汁，咁啊嗰啲葱咧係裝飾嚟嘅啫。好啦，咁而甜酸排骨就複雜啲咯喎，知唔知排骨係咩肉嚟㗎？各位同學，雞肉、豬肉定牛肉啊？你哋知唔知排骨係？好 Ella。豬肉。係啦，係豬肉嚟嘅，話明排骨咁就有啲骨喺度嘅喎。好啦，會有菠蘿啦、
好啦，咁有啲家庭咧都會加埋啲紅椒嘅，咁但係 Miss Isabel 唔中意食，我唔加紅椒，我加洋葱嘅。好啦，然後會有茄汁同埋有白醋，因為酸酸地啊嘛，所以叫做甜酸排骨啦。好，二選一，兩個裏邊只可以揀一個嘅啫，你唔可以咁貪心兩個都要晒嘅。好，我哋又睇下咯，咩係倒敘法啊？有冇同學可以話俾我哋聽咩叫倒敘法？講咗啲乜嘢先？我景天。即係寫咗嗰個結尾先至再由頭開始。係啦，我哋係要寫咗個結尾先，帶出個結局，突出咗嘅，跟住就由頭開始寫啦。好，大家可以揭到後邊嗰版喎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做第一段啊？你可以話啊，最後你係品嘗一下自己親手烹調嘅菜式，回想翻起烹調嘅過程啊嘛。好啦，咁注意啦，呢個菜式咧可以係成功嘅。成功嘅意思咧，即係指好美味嘅。可唔可以寫失敗㗎？跟住我食咗一口，哇，好酸啊！咁樣，跟住就諗翻起個經過，可唔可以講係失敗㗎？呢個嘅經歷，當然可以啦。好啦，亦都可以係失敗嘅。明唔明白啊？唔一定係好嘢㗎，你個結局可以係衰嘢都得㗎嘛。明唔明白啊？好啦，兩個都冇所謂嘅，我唔會幫你哋揀，你哋自己諗得唔得？你哋自己諗。咁究竟係失敗定係成功咧？好啦，跟住就諗翻起個經過咯喎。好，而有三組詞語俾你哋選擇嘅。第一個幾經辛苦，即係你覺得哇煮嗰碟餸咧，你係覺得好難嘅，好辛苦嘅。回味無窮，知咩叫回味無窮啊？各位同學，咩叫回味無窮咧？唔知回味無窮咧，即係話表達嗰個食物你食完之後又想食，即係表達美味咁解。食完一啖又再想食另外一啖，即係指好美味啦。百感交集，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心情咯，得唔得？呢個指意思即係指我感到百感交集，即係指不同嘅心情。嗱，你未必用得晒嘅。好，冇問題嘅話咧，大家幫我揭咗作文字先。我哋寫咗第一段，係啦，寫咗第一段先。嗱，講咗個結局先。OK，好，咁大家可以幫我咧揭去第4頁啦。我哋寫咗個結局先咯喎。好，我品嘗着親手烹調啦，記得個烹字咧，唔好畫成添足，中間咧係個鳥字嚟嘅。好啦，記唔記得我有兩個俾你揀啊？番茄炒蛋或者係糖醋甜酸排骨啊嘛，你二選一個啫喎。嗱，講下個味道係乜嘢？好啦，係真係好好味啊，定係咦？太酸啦。好啦，跟住你可以咁樣寫啦，吃着，即係食住一路咬一路諗翻咧，起咧嗰一個嘅烹飪嘅經過啦。咪就係嗰個味道咯，係成功定失敗咯。好，完成。究竟佢係成功、
成功嘅話有啲咩詞語啊？你可以話真係令人回味無窮，定係失敗咗㗎？太酸啦，咁樣咧。有一嚿肉未熟，嗰啲排骨仲係紅色嘅咁樣啦。不過咧，你注意啦，如果你真係食咗一嚿紅色嘅排骨，你唔好吞落肚啊，因為真係會肚痛㗎，知唔知道？好。嗱，嗰兩行框住嘅地方，你係要輕輕講下，究竟係好味啊，定係失敗咗咧？吃着吃着，我不禁回想起這次烹飪的經歷。好，咁啊，搞掂個咯，呢個就係第一段，我哋就運用咗一個倒敘法啦。好，呢度俾3分鐘各位，可以開始噶啦。Isabel，終於個於點寫啊？個於係咁樣寫嘅，唔該。於是個於。注意啦，個結局你唔適宜咧寫得太多㗎，太多嘅意思即係連啲好 details 嘅詳情都寫埋喺第一段，唔係嘅。我哋一陣間會再寫翻多一次個結局㗎，所以寫少少就得㗎啦。係阿康然請講。燒燶咗點寫啊？燒燶咗咧，我哋可以講燒焦了，焦就係燶嘅意思啦。唔錯喎，好，再俾多1分鐘各位。Isabel，中字點寫啊？聽唔到？中個中。咁你頭先應該要2個一齊問啊嘛，唔好分開問。OK。
好啦，嗱，時間差不多咯喎，我想大家咧幫我揭去第二頁啦。第二頁，我哋嘅第一段已經完成咗咯喎。好啦，第二段咧，我哋首先要講下點解要烹飪啊？因為要慶祝屋企人嘅生日，定係一啲嘅特別日子咧？父親節、母親節，定係今次係你嘗試第一次煮嘢食咧？你平時見到媽媽或者見到工人姐姐咧煮嘢食，好似好輕而易舉，你自己試一次亦都得。好啦，咁我哋咪話有兩個菜其中一道噶嘛，無論係邊道菜都好，你都要去買材料噶噃，係咪啊？你屋企唔會無啦啦有隻雞蛋喺度噶喎，唔會無啦啦咧有啲番茄有啲排骨噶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講買材料嘅經過，同埋處理食材啦。就算係簡單啲嘅番茄炒蛋，你係咪成個番茄唔使嘅情況下拋落個鑊度煮啊？梗唔係啦，你要切噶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你個雞蛋係咪要發雞蛋啊？都要準備噶嘛。個排骨就更加難啦。好啦，有冇同學仔有去過街市咧？係咪咁嘅樣噶？豬肉檔係咪啊？知唔知邊嚿係排骨啊？有冇人知道邊嚿係排骨？今次阿子朗邊嚿係排骨？左上角嗰嚿。係啦，呢嚿係排骨啦。好啦，我用綠色筆圈住先。好，咁你覺得係咪要買咁多翻屋企咧？食死你啊！咁多食10日都未食完喎，咁樣佢可能咧要呢一忽仔嘅啫，係咪啊？就夠晒你一家人食噶咯喎。好啦，咁你又諗下啦，哇！你第一次咧去自己去買喎，或者你跟住媽咪去買啦，你可以有個佳句嘅。好啦，我到了菜市場的肉檔，檔主問我要什麼豬肉啦。好啦，我一時啞口無言。乜叫啞口無言啊？Ella，即係乜嘢都講唔出。係啦，即係好啦，跟住咧，可能個檔主就問：咁你要煮咩呀？跟住你同佢講：我要煮甜酸排骨。咁佢咪幫你揀咗呢度咯？明唔明白啊？好啦，呢一兩條橫線咧，你就可以再幫我補寫。當然你而家唔使寫落去嘅。如果你係要煮甜酸排骨嘅同學，你可以試下用呢一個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你點樣去最後買個排骨咧？好啦，你知唔知要買幾多錢咧？或者係買嗰個份量咧？好啦，大家可以寫低買啲乜嘢嘅部位啊？就算你知道個部位啦，你知唔知要買幾多嘅份量啊？就係咁樣寫啦。就算你我話我唔煮甜酸排骨啦，Miss Isabel，我煮呢一個番茄炒蛋啊，幾多隻番茄啊？有冇人知道要買幾多隻番茄咧？2嚿夠唔夠？睇下你有幾多人食啦。Miss Isabel 就用3嚿嘅，係啦，2至4嚿都合理嘅。好啦，咁可能有啲同學見到話，我買10個翻屋企太多啦。OK，雞蛋要幾多個咧？嗱，有啲同學1隻夠唔夠咧？5隻、3隻、4隻，我唔知，我唔話俾你哋聽，你哋自己諗下啦。好啦，自己諗下究竟要幾多隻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咯，我哋睇下有啲乜嘢嘅詞語啦，你會唔會漏咗噶？好啦，幫我寫低個漏字啦。佢有啲同學咧買到一半啦，哎呀死啦，我唔記得買第二啲嘢，咁你係咪又要翻轉頭買啊？好啦，或者係忘記啊，咁你就要再買多一次啦。例如我哋頭先咧好辛苦咁樣先買完個排骨就翻屋企，點知哎呀我唔記得買菠蘿喎，咁你就又要再去街市買過個菠蘿啦。明唔明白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可以睇下啲咩佳詞咯喎。一心多用，即係你個心裏邊諗住好多嘢嘅。大顯身手，即係你覺得，番茄炒蛋好簡單啫嘛，等我大顯身手啦。好啦，啞口無言就係頭先 Ella 同學講咧，咩都講唔出咯喎。輕而易舉就係指好容易咁解啦，明唔明白？即係你可能覺得本身好似好簡單嘅，但係點知原來唔簡單。好啦，我想問
呢一段使唔使講煮嘢食住，即係要開爐嗰個經過，使唔使？唔使。呢一段咧係講準備嘅經過嘅，明唔明白？就唔係講你要開嗰個鑊煮嘢食未講住嘅，得唔得？好，咁你可以幫我揭去作文紙度喎。我哋而家寫第二段。好啦，第二段嘅開頭咧，你可以點樣寫咧？你可以話咧，因為今日是乜乜乜，或者因為今日媽媽生病咗啦，我唔想去咁辛苦，所以我就煮嘢食。定係今日係母親節，媽咪嘅生日，爸爸嘅生日。好啦，俾個原因我先。嗱，呢個咧係個原因。嗱，諗住俾個 surprise 佢喎，有個驚喜佢嘅。呢個咪就係個原因咯，各位同學，你要寫咗個原因先，然後你就要去街市啦，或者係超級市場都得。好啦，街市咧係口語嚟嘅，我哋就要用菜市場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我俾多一句你，你就要繼續幫我寫咯喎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先俾5分鐘各位同學仔啊，大家就可以咧講出點解你要煮嘢食嘅原因，同埋去購買食材嘅經過啦。OK，好，5分鐘可以開始。
阿康怡你 OK 嗎？好 Karina 同 Kelly 可以嗎？可以。係，康怡請講。如果買嗰啲卡嘅話，係買一少少嘅話，咁係用邊個嘅數量？你話買啲咩先？你講一次。一啲肉咯。你可以用斤咯，譬如話1斤排骨。係啦，我哋冇，因為呢個係個單位嚟嘅。你試下咩？我想問咧，1磅個磅字點寫啊？個磅係咁樣寫嘅。嗱，有啲同學咧可能會諗，我可唔可以話我唔識挑選啊？我買咗啲爛嘅嘢翻去啊，因為有陣時你緊張咧，你未必逐個睇，點知個番茄咧有個角落頭爛咗嘅，可以㗎，係啦，咁你又要買過咯喎，咁啊有啲字啦，挑選，嗱，爛嘅。好，咁稍後咧，我會再俾多3分鐘。好，Ella、Hazel，OK 嗎？Miss Isabel，我可唔可以？我唔知買咩喎，打電話問媽咪唔得㗎。當然可以啦。好好好。Miss Isabel 竟然點樣寫啊？竟然好 OK。樂文請講。想問下咧，如果你話我到菜市場買番茄，咁我平時係唔落番茄汁嘅，咁可唔可以唔寫茄汁嘅？都得嘅，係可以嘅。因為我唔食得茄汁。OK，可以。
Miss Isabel，我想問可唔可以俾多少少時間我？可以，一陣間俾多2分鐘，跟住我哋寫第3段。我想問咧，使唔使寫話你翻到屋企啊？唔使，翻到屋企係第3段。OK，問得好，係啦，翻到屋企先係第3段啊。好，俾多最後2分鐘，然後我哋就會寫第3段，係屋企煮嘢食嘅經過，一陣間就會寫啦。Miss Isabel，我想問即係罐嗰啲其實點樣寫啊？ OK，個罐係咁樣寫嘅。呢度。Miss Isabel，仔細點樣寫啊？好啦，嗱，咁我就要講下個第3段啦，各位同學，啲食材已經係你嘅手上咯喎。第3段咧，頭先同學仔又問啦，係唔係就係講煮嘢食嘅經過啊？當然係啦，嗱，但係大家睇下咯喎，煮嘢食嘅過程，注意啦，我哋點樣可以將一個嘅記敘文寫得精彩啲咧？原來你可以喺話中間咧有一啲嘅小插曲嘅喎，你知唔知叫小插曲咧？例如，俾個例子你，有啲嘅小意外嘅，有冇人諗到啊？咩叫小意外？呢個小意外可以寫啲咩？關於煮嘢食嘅。好，阿子朗，冇炆開殼嘅雞蛋唔小心打爛咗落個碗度，然之後佢碎晒。係啦，譬如話打雞蛋啦，會碎晒啲雞蛋啦。好啦，仲有冇咧？Ella，嗰個嗰啲肉肉咧就燶咗。係啦，煮燶咗咧。好，樂文咧，完全未洗嘢，跟住就擺咗落個煲度，跟住仲要係未熟。係啦，即係你有啲雞手鴨腳嘅情況出現啊，甚至你可能切親隻手啦。咁當然唔係話要去醫院嗰啲啦，即係包個膠布就 OK 噶啦，亦都得噶喎。好啦，嗱，咁未必係一定係非常之成功㗎。咁但係到最後你話有媽咪或者其他人嘅協助下咧，都成功咗嘅，都得，明唔明白？好啦，嗱，我哋睇睇咯喎，佳句可以試下用嘅。看見我雞手鴨腳的模樣，媽媽再忍不住。你可以話本身咧係整俾媽咪食，但係媽咪都睇唔過眼啊，她決定咧出手相助啦，幫下你少少，係啦，或者爸爸幫下你，或者係工人姐姐幫下你。好啦，我哋睇下有啲咩佳詞咯喎，你可以咁樣寫啦。雞手鴨腳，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字啊？
係啦，雞手鴨腳即係話咧，你好混亂啊，手忙腳亂嘅意思啊。嗱，可以咁樣指住佢，等於出手相助，明白啦，係咪？即係幫助人啦。一塌糊塗，即係咧好混亂咁解啦。一塌糊塗，氣定神閒咧，即係好冷靜啊。其實可以令要講咧，阿媽媽係好冷靜嘅，氣定神閒就唔使驚，等阿媽幫你啦。好啦，定係姐姐好氣定神閒幫你手咧？大家明唔明白？好，咁大家 OK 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就試下第三段咯喎。好，第三段嘅開頭咧可以係咁樣噶。回到家後，我開始咧烹調啦。嗱，咁喺呢一個位置咧，講開烹調，一定有煮嘢食嘅步驟噶嘛。咁我哋一定會用到一啲嘅標示詞語，你可以用到首先、接着、然後呢一啲嘅詞語嘅。嗱，咁喺呢一度咧，等我教下大家點樣煮番茄炒蛋先，其實好容易嘅啫。發雞蛋啦，係咪啊？發雞蛋，然後切番茄，切到幾大咧？你自己決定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可以係煮咗雞蛋先又得，煮咗番茄先都得。總之將兩樣食物要煮熟，跟住撈埋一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有啲同學咧就會我就會落埋茄汁嘅。係啦，咁就會濃啲咯，咁就完成啦。譬如好似樂文話我唔食得茄汁嘅，咁就唔落茄汁咯。好啦，完成噶咯喎。好，咁但係咧，佢嘅技巧係乜嘢咧？個雞蛋咧可能會太老，唔夠滑就唔好食噶咯喎。好啦，咁而甜酸排骨就難啲啦，因為個排骨要拎去煎啊，或者拎去炸排骨啊。好啦，咁大家都知道一煎同炸啲油會點樣㗎？彈晒出嚟噶嘛，係咪啊？你會好驚噶啦。好啦，咁當個排骨熟咗之後，你就要將啲菠蘿、紅椒甚至係洋葱撈埋一齊。咁點解會叫甜酸啊？因為你要落茄汁，再加少少醋嘅。咁但係大鑊啦，我落咗好多醋嘅話咧，就叫做酸酸排骨噶啦。明唔明白啊？咁你就要諗清楚啲咧，你嗰個份量要多少咯喎？O 唔 OK？好嗱，咁大家咧可以咧試下幫我做嗰個步驟啦。過程順唔順利咧？有冇人幫你手咧？O 唔 OK？好啦，嗱，咁頭先咧，如果有同學都 miss 咗話點樣去煮嘅話，唔緊要，我係會再將個步驟簡單咁樣寫一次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忘記咗點樣寫嘅話咧，你可以咧睇一睇我寫嘅嘢。好，大家可以開始噶啦。同埋要用下我俾你嘅佳詞佳句啊！你試下俾我想問浸排骨浸水就點樣寫啊3點水咁樣你知識咩啊？講啦，講啦。冇嘢啦，我冇嘢啦，我諗錯嘢。你試試俾我，你仲未計時啊？我未寫完啊，寫完啲嘢就計時啦。好，樂文，想問下咧，嗰度有個佳詞啊，咁氣定神閒係咪啊？係即係好冷靜咁解。可唔可以譬如我成功啦，咁我可唔可以用呢個形容詞去形容自己話好冷靜咁樣煮咧？當然可以啦。你可以話媽媽咧本身以為我會雞手鴨腳，
點知我係氣定神閒嘅，佢都覺得好驚喜啦，咁樣咯，嚇佢一跳啦。Isabel，係我想講咧，我覺得點寫？覺得冇嘢。嗱，呢啲字好簡單啊，唔可以咧成日都問啲過於簡單嘅詞語啊，終於啊，覺得啊，呢啲一年班學嘅喎，咁注意呢啲字都要自己識寫嘅。好嗱，而家我就先俾8分鐘各位，大家可以將嗰個煮嘢食嘅經過咧寫出嚟啦。可以係有小插曲嘅，可以係唔成功嘅。喺呢個書嚟。係阿 Kitty 請講。唔好意思咁實際。哦，好。好，Annie 你 OK 嗎？咁我就將咧大約嘅過程咧好簡單咁樣寫咗出嚟。當然你要將佢變成完整句子啦。Miss Isabel 個鑊字點寫啊？即係火鑊個，即係火，即係個鍋咧嚟炒個鍋，個鍋字點寫？寫咗俾你啦，呢度啊。唔該晒。修改一下先，唔係火字部啊，因為佢係屬於器皿，佢係金屬做嘅，金字部唔係火字部。因為火字部另外一個意思啊。咁有啲同學話啊，燒燶咗啊，再講多一次啦。燒燶咗咧，你可以話係燒焦。焦嘅意思咧就係燶咁解啦。Miss Isabel，我想問個蓋點樣寫？即係咧，你有個蓋啊嘛，唔係你煎啲油彈晒出嚟，彈晒成塊面。哦，OK，呢個咯。我想問點寫膠布？膠布。Miss Isabel，我想問蓋用個蓋，即係冚住嘅冚點寫？蓋上咯，係啦，都係用呢個字嘅。
你知得俾人撈埋一齊個撈點寫？撈埋叫做混合。唔該。都好考各位同學點樣用書面語咧去寫翻出嚟啊！混合嗰度已經寫嘅啦。係啊，寫咗俾你哋噶啦。寫完再寫。嗱，再俾多啲嘢你哋啦。譬如有啲同學話調味，我寫咗個調味噶啦。譬如有啲同學話想鹽啊，好啦，個鹽嘅點樣寫咧？個鹽都幾難寫噶喎。尤其是右手邊呢度咧。你意思譬如遊手好閒個遊字係咪遊會個遊啊？係啊。或者你咧可以話擺烏龍喎，我以為嗰個係糖，點知嗰個係鹽，就落咗好多鹽落去啦，咁啊真係死得啦，救你唔到噶啦，好鹹噶會，係咪啊？定係你本身係想落鹽，點知你就落咗好多糖，咁就變咗好甜咯喎。嗱，因為糖同鹽咧齋睇落去咪好難分啊，好似樣噶嘛，係咪？事實嘅，我想問兩火個火字點寫啊？呢個，Miss 果係。唔好意思，想問下咧，煮熟個熟字係咪可以寫落去嘅？我唔可識寫。以可以，個熟字係咁樣嘅，熟透了個熟係啦，熟晒咧，我哋可以用熟透。好，稍後再俾多3分鐘，各位同學，3分鐘。嗱，你亦都可以咧講俾我聽咧，你用咗幾多時間先煮完呢一碟餸咧？1小時、半小時定15分鐘咧？你覺得難唔難啊？譬如話我本身以為係輕而易舉，點知原來呢一碟餸比我想象中係困難嘅。係啦，我用盡咗咧九牛二虎之力啊！咁當然呢個係誇張句嚟嘅。咁我哋可唔可以話用翻之前你教我哋嗰個舉手之勞呢個四字詞語？舉手之勞唔啱用今次。哦。係啦，譬如話我用盡九牛二虎之力咧，終於完成啦，咁樣啦。嗱，咁你可以咧呢一句就作為第3段嘅結尾咯，定係你去好輕而易舉嘅情況下完成咧？好，俾多3分鐘各位。Miss Isabel，我而家要去睇醫生啦。明白啊，OK，好啦，咁你第4、第5段你要睇翻 video 啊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咁其他同學仲有3分鐘。
蛋殼個殼點寫？好，蛋殼個殼。Miss Isabel，請講。我想問咧，煮熟咗即係完成咗呢碟菜，即係煮熟咗嘅時候，應該用咩詞語啊？你咪話完成咯。好，唔該。好，仲有1分鐘。Miss Isabel，嗯，第二段寫咗18行，第三段寫咗15行，會唔會相差太遠啊？OK 嘅，但係唔好再寫咁多行啦，如果唔係太長噶啦，夠噶啦，夠噶啦。好嗱，時間應該差不多噶咯喎，因為我要講嗰個第4段啊。好啦，煮完噶咯喎，喺第3個段落裏邊，咁我哋要點樣寫第4段咧？就要食嘢咯，講食嘢噶咯噃。好嗱，咁我哋一齊睇下嗰個筆記嘅寫作筆記先。你要講咧其他人品嚐你嘅菜式之後有啲咩反應啊？呢個其他人可以係爸爸媽媽或者係你家中嘅其他嘅家人噶嘛？味道係如何？感受係點樣咧？嗱，大家望下，似曾相識。點解會講似曾相識？你可以話我煮嘅味道同媽媽係差唔多噶喎。細膩品嚐咧，即係指好用心去食咁解啦。喜出望外，即係你本身以為好難食，點知又好好食，咁就叫做喜出望外咯。好嗱，我而家就教下各位咧，點樣去寫第4段嘅開頭啦。第4段我哋可以話咧，最後我把嗱，咁你咪有個菜式名嘅甜酸排骨定係番茄炒蛋啊？端出餐桌，端嘅意思即係捧住佢啊，拎出去咁解啊。嗱，然後大家急不及待，起筷啦！起筷嘅意思即係食啦嘛，係咪？嗱，邊個把咧呢一個嘅餸菜咧細味品嚐啊？係啦，咁咪就可以用到我俾你嘅靚字啦。味道係如何咧？同埋感受咯，佢有冇讚你啊？雖然咧係難食咗啲，但係咧都講你好用心嘅，定係真係好好食咧？明唔明白？嗱，呢個就係講下眾人食咗你嗰個嘢食之後，你嗰個餸菜裏邊咧係點樣嘅？呢個就係第4段啦，尾二嗰段噶咯噃。嗱，俾啲詞語你哋揀啦，你都可以用讚不絕口。Isabel，我今日咧要我知道啊，你要早走啊，咁你可以咧翻去睇埋個 video，完成埋4、5段咁樣。拜拜。定係衰咗嘅，爸爸媽媽去安慰你，亦都係欣賞咧我嘅心意嘅。
好啦，咁呢一度咧，我就俾5分鐘各位先，講下各位人家中嘅唔同嘅人啦，對於食咗呢一碟嘅餸菜嘅反應係點樣啦，或者你嘅心情又係點樣咯喎？你識邊還未熟個熟字點寫啊？Sorry，你講一次啊，子希。Miss Isabel，我想問咧，我可唔可以講話啲人讚我有廚藝天分啊？可以啊，當然可以啦。一陣間時間過後咧，我再俾多2分鐘，然後教大家點樣去完晒成篇文章咯喎。係啦。係子希點樣？冇嘢。冇嘢。
好啦，再俾多最後2分鐘，然後我哋一齊會寫最尾嗰段㗎啦。嗱，2分鐘之後會寫第5段就落堂啦。我計埋寫咗38行。好啦，嗱，各位同學，我哋而家就睇一睇最尾嗰段究竟要寫啲乜嘢啦。好啦，點解呢一次嘅經歷係咁難忘呢？難忘嘅原因係因為當中可能係有失敗，但係最後都成功。難忘嘅原因就係你完全煮咗一碟好難食嘅嘢出嚟。定係難忘嘅原因係有人稱讚你嘅廚藝呢？好啦，大家望下佳句啊。其實我哋可以咁樣寫嘅喎。我揾個女同學幫我讀一讀先。不如 Hazel 啊，Hazel 你幫我讀呢個佳句啊。平日見媽媽，平日見媽媽在廚房不消一會兒就準備好3餐一湯，那時的我還以為烹飪是非常簡單，但是經過這次烹飪經歷，係啦，非常好啊！嗱，平時咧媽咪真係好犀利嘅，佢可能係30分鐘或者45分鐘咧就煮好咗3餸1湯咯喎，係咪啊？但係我自己煮一碟番茄炒蛋咧都要煮成1個鐘。係啦，但係今次經過嘅經歷，你可以話終於知道烹飪咧係好講究嘅。可是經過這次烹飪的經歷，你可以話咧才發現。大家可以幫我寫低烹飪咧是那麼講究嘅。咁藉此咧，你亦都可以去提醒一下自己啦。日後我要食媽咪煮嘅嘢食，你會唔會再浪費食物啊？或者就嫌棄阿媽你又煮呢一個番茄炒蛋，食咗5日啦。咁當然唔會啦，媽媽唔會連續5日煮番茄炒蛋嘅，我相信。好啦，係咩事啊，諾文？但係我表哥差唔多係次次都會食番茄炒蛋。哦，咁佢可能真係好中意食咧。好啦，咁佢有啲咩得着咧？你可以話再提醒自己啊，其實媽媽咧煮嘢食係好辛苦，我唔可以辜負咧佢煮嘢食嘅心機，要食晒佢啲嘢啦。大家明白嗎？係啦，咁大家可以寫低呢一度先，一陣間我哋可以使用呢一句做結尾嘅。係啦，大家寫咗未？才發現烹飪是那麼講究嘅，即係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嘅，各位同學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寫最尾嗰段咯喎，最尾嗰段。好，第5段你可以話，這次咧烹飪經歷真難忘啊！
為我哋要寫出難忘呢個字咧，去扣緊翻個主題啊嘛。個主題咧係講難忘的烹飪經歷啊嘛，咁所以你就要咁樣寫咯。然後你咪可以加入呢個佳句咯，各位同學。嗱，再叻啲嘅同學咧，應該可以再寫多少少嘢嘅，就可以講下咧，你點樣去對待媽媽嘅食物啊？係啦，可以寫佳句，然後再加日後如何對待媽媽嘅食物。Miss Isabel，係可唔可以寫8餸一湯？媽媽煮8餸一湯咁犀利啊！我又嚟你屋企食飯先，有好多人一齊食嘅係咪啊？屋企人多啊嘛。3餸一湯正常啦，唔好寫8餸一湯啦，太誇張啦。哎呀，搞到我好肚餓，一陣間我即刻食嘢噶啦要。你哋一陣間係咪都食午餐啊？去好，咁呢度最後5分鐘，咁就完成啦。係樂文請講。我係咪可以寫，即係我可以轉一轉，就係唔直接抄咯，就話這次烹飪經歷真難忘，就算對我們很容易，也不能浪費食物，咁樣得唔得㗎？你可以話雖然呢啲食物好似好簡單，但係我哋都唔可以咧浪費咯，係啦，咁樣改少少。嗱，呢個就係第5段，我哋要扣緊翻個主題，個主題係好難忘嘅經歷，加個佳句啦。再更加好嘅同學咧，你可以講你日後點樣對待媽媽嘅食物咧？
Isabel 佩服點寫啊？咩熟啊？佩服。佩服啊，唔錯喎，呢個字好好喎。Miss Isabel，寫完第五段係咪就完㗎啦？定仲嚇？要寫？寫完寫完第五，係啊，寫完呢度就已經完成㗎啦。我諗住仲要再寫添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呢篇文章咧就會用咗一個倒敘嘅形式，講一件煮嘢食嘅事情。咁咩叫倒敘啊？當然就係講咗個結局先啦。嗱，個結局咧唔一定喺第一段就乜嘢都寫晒出嚟嘅，你就輕輕咁樣帶過我哋食嘢，諗翻起嗰一次嘅經歷，然後就由頭到尾寫多一次咯喎。好啦，咁而當然最後你要扣緊翻個主題，個主題就係呢個煮嘢食嘅經歷係好難忘嘅。你有啲乜嘢嘅得着咧？好啦，然後就係你可以話啊，原來煮嘢食係好困難，唔係你所諗嘅咁簡單，所以我日後咧要珍惜食物啦。O 唔 OK？好，有冇問題？好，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各位同學完成咗之後咧，請影相俾我咯喎。OK？好啦，咁記得咧落堂影相俾我批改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。咁大家去食飯啦，拜拜。